我冇諗到我個賬號又莫名其妙俾佢封咗號啦，咁就今次係我一直用開嘅攝影賬號嚟嘅，咁就都係嗰句啦，記實體信，記實體信，記實體信。咁就今日其實就2026年4月24號，咁我個主賬號咧就其實成個下晝都用得好地地，係冇事發生，冇任何啲不當言論啦。就通知就話我賬號俾人封鎖咗啦。咁都係嗰句記實體信。我唔知 Meta 佢嘅封人原則係乜嘢，係好莫名其妙。再個藍剔啦，直接記實體信，直接記實體信，唔好再個人賬號，個人封咗號，主賬號啦就賣咗諗咗，起碼最少都3次翻我賬號。所以唔好再買藍剔型嘅啦，我啲客服都係 hea 鳩嚟嘅。最實際係記實體信再去 Meta 嗰邊，之後講翻詳細情況，睇下救唔救到啦，大家加油！